哋大家都只有19、20歲，嚟到花蓮淨係睇風景，有啲嘥喎。可惜花蓮嘅夜生活真係唔多。我哋今日係挑戰全台灣號稱最瘋。你知唔知啊？呢條溪有24公里長。聽講最尾個激流叫地獄夢。哦，原來做啲咁健康嘅活動。我淨係玩過獨木舟啊，泛舟我係唔知咩嚟嘅，本身聽到個名。我聽到話佢好，我自己原來都幾中意。我未睇過。Sport 成員製作組揀選咗4個激流，你哋要做指定嘅任務，包括要影一張合照，而嗰張相係要清楚見到晒你哋7個人。4個激流裏邊，只要做到2個，你哋就會當贏噶啦。如果輸咗咧，就要請製作組飲手搖，好冇？咁我哋一齊出發 ，Go！ 直接放船中間，蹲坐下去啊！小心小心，嘿！你點解笑得咁開心啊，馬超大哥？你們2位上船啦！你們2位上。落水啦！突然間又係有人推咗快咗，我就突然間即刻一個人浸落水，之後開始即刻自己鬥起落水，睇下人哋 catch 到。跟住已經失敗啦 Let's go！ 邊個喺後面推得咁快啊？好，喂，請後邊。黃黃一齊聽下 KK 講。好，我啦。我不走啲水先，用埋身體啊！2、1、2，開始咗呢個撐船頭15分鐘，其實都係一個完全混亂嘅狀態。我哋基本上不斷地錯方向啦，然後個船頭船尾不斷地咁樣搖啦，撞啲石啦，呢就係好 chaotic。呢個同龍舟有啲唔同喎，其實真係。大哥咧就教我哋一個方法。如果轉彎嘅時候要一個正轉，一邊正轉一邊反轉，比較上。大家坐埋一條船，我哋好團結啊 ，feel 到，團結咗5分鐘啦，終於。我哋差咗個零鐘，終於團結5分鐘。唔知喎，突然間飛咗落去喎，係喎。冇事㗎，我唔玩啦。後半部分其實就係基本上唔係個激流咯，而係佢哋喺度製造氣氛啦。嗰幾個教練不斷地揼水，不斷地衝上我哋架直頭係。我都已經同牛牛係玩到生無可戀啦，唔想上翻個船撐啦，已經都要依靠翻師傅拉我哋翻去，咁咪真係飄翻去嘅人要。各位 Sport 嘅成員，製作組睇過巡邏影片啦。啊，咁我哋一齊去請製作組飲嘢，請啦！我哋願賭服輸，請製作組飲手搖啦！大家。你哋出道嘅時候或者成績未必如你哋自己預想中有咁樣嘅效果同埋回應，再有咁多質疑嘅聲音嘅時候，咁係咪更加有必要大家知道？咁我哋呢一個節目都成功㗎啦！啲人都有講過，同我透露就係話，你哋其實係每個人會有對 sport 唔同嘅期望。希望 sport 去到邊一個位置，同埋每個人都寫咗一封信俾你哋嘅隊友。唉，佢可以改善嘅。一個成員，你好想佢可以做得更加好嘅隊友，希望大家做得越嚟越好，呢一個目的去寫呢一封信同埋做呢一個 TikTok 嘅。做 Marcus， 我一直以嚟其實都覺得你有種 swag 同好超嘅肺，係好型嘅。寫呢封信亦都唔係因為你做得唔好。我知道 sport 對於每個人心目中嘅重量都係唔同，而你亦Layback 願意真係為咗 sport 付出更多。睇完呢封信，你會問自己：你究竟 all the best, love you always， 喐嚟喐去。我唔知你嘅諗法係咩？究竟你睇我係點樣？究竟係咪你覺得我係對呢個？但係我反而係明點解要你喎。因為我覺得就啱我講嗰樣嘢咯，即係如果我哋係一個 Gen Z 嘅男團啦，其實我覺得 hip hop 同埋嗰種 swag 係一種好需要，即係一個 Gen Z 嘅好主要嘅元素啦。然後你係我哋裏邊嗰 part 嘅 representative 啦。我反而係我嘅角度睇咧，你係一路個定位俾我係好明顯嘅，就係覺得從來都唔需要質疑你嘅定位係乜嘢。我覺得係要做到你想做嘅嘢就會好啦，做得。Yeah. Yeah. Go bro.
咁我哋就去到下封信啦 ，Ian Hans。To Ian Hans， 知道你由造星開始已經有好多唔同嘅壓力，成日會因為人哋對你嘅期望、自己嘅執着、唔同人同你講嘅説話等等，令到自己會成日唔開心。見到你嘅執着同認真，我就知道你係一個好努力嘅 Ian Hans。呢個世界一定有好多人去定義你，覺得你係點，覺得你係咁。So what？多謝你有時見到我 emo， 你都會關心我。多謝你啊 ，Ian Hans， 要記得你就係你。Love you, brother. Be happy。冇啦。Hans， 你覺得係邊個寫俾你㗎？有份啊？唔係你啊？哦，係我係我。梗係你啊！點會唔係你啫？一定係你嘅，講啲嘢咁出之外。我原本唔係諗住寫俾你啊嘛。咁你做咩事針我？點解？其實係因為自從上次個團中，你咪俾人定義咗你之後，即刻走佬嘅。係。就嗰個 feel 你同之前唔同咗咯。你唔知點解好似突然之間跌翻落個黑洞嗰度咯。之後之前你啱啱出道，我覺得你係個人係冇咁諗住自己係點樣。我覺得真心你越嚟越俾人定義你。我反而覺得你十強表演，我係覺得你真心我覺得好 shine。This is hard。你知唔知我真係睇到嗰時，我係睇到真係喊咗出嚟。我係覺得你越嚟越嚴重啦。即係自從嗰時之後，因為我未見過你係咁啊！你以前嘅你，我覺得你係好開心嘅，所以我就想同你講，你真係唔使理人哋點睇你咯。你就係逼得自己太緊咧，就會令到自己啲情緒自己都控制唔到。其實唔好嘅係，因為其實呢個狀態你係好難進步。出道之後呢3個月我就覺得你係有開心嘅，但係你都有好多唔開心喺入邊。所以其實拍團中係好辛苦嘅對我嚟講。上次我出去冷靜下，我今日想再提嘅。對唔住，姐姐，唔好意思。咩事啊？我心咧，我唔係因為中意，全部因為中意聲音。我係本身呢段時間有好多嘢一路影響咗今日玩唔到。其實呢3個月我要做嘅嘢係我由幾年前已經開始要逃避嘅嘢，反而造星嘅過程我冇咁迷茫，係因為造星我可以確保喺每一個 item 度盡情地 show 自己。出咗道之後，我又多咗顧慮，即係我覺得我係有個枷鎖個位，就係我好想我真係好想係獨一無二，但我太想到每一刻都諗住呢樣嘢。尤其是當我出咗道之後，即係我就會驚入咗 sport 之後 ，what if 如果我唔再俾力啲咁去提醒自己，我會即係隨波逐流咗。呢一封信咧係 sport 嘅，同隊友或者唱歌開始發緊光，但係我就覺得自己冇進步得嚟，同埋就開始退步，即係有時我投入唔到。下一封信，即係你做翻你真正嘅自己嘅時候，原來你係會 mean 我，你係會講嘢夾我。作為男嘅苦惱成員之間嘅關係啦，我哋願意同大家面對面坐低，我哋想傾問題、解決問題，大家7個人得一個目標啫，就係為咗 sport 好。大家嘅目的啊，大家想達到嘅位置唔一樣都好，最重要就係你哋7個人 sport 呢一刻呢一個 moment 就係為咗 sport 好，所以想同大家解決問題。呢件事係有愛嘅，然之後你哋 sport 就更加堅固嘅 bonding，咁就一路行落去5年、10年、20年，7個人一齊，好冇 ？Sport。我想問已經開始喘氣係咪正常嘅？好冇？哇！你望右邊，其實我真係有畏高啊！ Food Panda 呈現 Sport 新丁企劃，聽晚10點半 ，Feel TV。